原來佢中間入咗醫院係有高血壓，哦，係。但佢唔食藥。點解咧？冇得講，啲人係咁噶啦。冇得解啊！佢覺得自己唔使食咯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佢覺得自己唔使食咯。係啦。或者我記得先食咯。係啦。咁，有陣時我哋話佢咧，佢又唔中意啊，老人家係咪先？我老實講，因為我同住啊，我同我爸爸媽媽一齊住，咁有陣時成日嗌叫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咁3個仔女，咁我想同佢一齊住咧，因為點講唔識講啊，嗰種可能係種責任啦，同埋又即係始終即係父母我又冇諗過搬走喎。冇噶，一直都冇噶。呢個係你責任嚟嘅，同埋大家關係好，只不過關係好唔代表相處到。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。